嘗試多啲新嘅嘢，好多唔同嘅嘢，你會揾到一個新嘅自己。真係有型對我嚟講就唔好俾自己或俾自己嘅圈圈框住咯。我轉風格嘅時候，其實我係直頭停工嘅，即係停工咗成個月。我自己覺得你要創造一個新嘅事物出嚟，你就要將以前所有嘅嘢都唔記得咯。過程就都幾辛苦嘅，同埋你係可能冇收入㗎，但係只要你過到呢一關嘅話，我覺得你將來係可以做到更多嘅嘢。我覺得香港人係俾好多傳統嘅價值框住咗，即係我覺得人係應該要試多啲唔同新嘅嘢，去揾到一個真正嘅你自己出嚟。我係 Cash，我係一個紋身師。